心，遇到冷雨剩下幾多串燈，受到串串落寞架於我身，心飄雪仍是青山薄怎對抗極底溫心，遇到細緻浪漫編織我襟，全情關心熨貼段段無憾，情是針線，原是花布，與你最終雙雙得到愛，行程舊語默默記載，留在了這瞬間芳華時代，情若是全人類會寫詩句，抱着佳句，靠在耳旁唇邊千醉萬醉。過去，一切照原定計劃。過去，陳寶房嗰邊啱啱打嚟，話批貨可以攞返，你派人去攞。香菱，香菱。點解你要咁傻？我唔值得你咁樣為我犧牲。受啦，星，你咪講過，你唔希望我哋之間有一段冇水姻緣噶嘛？我只不過為咗自己下半生嘅幸福噶啫。香菱，你放心，我要用我一生嚟報答你。死咯！俊亨哥入咗去咁耐，唔知會點啦。你放心啦，今次幫俊亨診症嘅李院長咧，係全國首屈一指嘅精神科醫生嚟，俊亨唔會有事。佢今次咁啱嚟上海開會，好難得先有少少時間抽到嚟見俊亨㗎。院長，你好，李院長。我研究過邵生嘅病情，確定翁醫生對佢嘅診斷同用藥已經係最好嘅治療方法。我會幫邵生開多隻藥，希望盡量減輕佢對視覺神經嘅壞影響。唔該晒，唔該你，李院長。唔好意思，諗住呢個希望你已經俾咗啦。我升下網惡化落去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而家醫學咁昌明，話唔定好快會有隻新藥㗎。個人咧心情開朗啲，已經係最好嘅治療嚟㗎啦。有你哋個個咁關心我，我真係覺得好幸福。唉，後生細仔咁就死咗嚇，真係可惜啊！
唔會嘅，仲喺鋪頭嗰度同緊天才。唔係阿昌嚟㗎，啱先翻出嚟，仲有好多嘢，仲有好多嘢都未做。俊昌，你琴晚喺鋪頭做到好夜，我以為你喺鋪頭瞓，點知連你最後一面我都見唔到。我要去見佢，我要去見佢。你冷靜啲啦，細伯，冷靜啲先啦。你唔好理我啦。細伯，你唔好去啦，你去咗咪盞你傷心。你坐翻低度先啦，坐低。細伯，巡捕房嘅朱探長嚟咗，佢想了解下近排俊昌有冇同其他人結怨。唔會㗎，阿昌咁踏實做人，唔會同人結怨㗎。俊亨哥，探長先生都係想了解清楚件事情啫。我哋問過華服店嘅丁師傅，知道死者喺出事之前身上面有10個大洋同埋6粒名貴嘅金紐，但係事後都不翼而飛，應該會係劫殺。但係如果係劫殺，咁俊昌嘅身上點解有咁多俾人虐打過嘅傷痕？哦，方太死嗰日，佢個老公啊，憎到佢哋兩兄弟入骨嘅，唔知係咪佢做咧？我睇好可能係赤龍會嘅人做，因為當日嘅真兇審理係赤龍會嘅人，好可能係而家佢啲兄弟嚟幫佢報仇。好多謝你哋俾咗咁好嘅線索，我哋會繼續調查。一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家屬謝禮。俊昌，你翻嚟啦，俊昌！點解要離開我哋啊，俊昌啊？白頭人送黑頭人，真係凄涼。我送你翻去先。係咯，爹，不如你翻去唞下先啦。麻煩你啊，丁師傅。細伯，此路順便。請留步。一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。家屬謝禮。小師傅，節哀順變。係，太哥同我同你講聲唔好意思，佢查緊俊昌件事，所以行唔開。多謝你哋啊，有心啦。巡捕房嘅人查過，話2個月前方買板已經離開咗上海。我睇俊昌呢件事未必同佢有關。咁會唔會係劫殺啊？一日都係我啦。如果當日我唔係俾咗俊昌一套金紐同埋10個大洋俾佢去買布料，我諗佢唔會為咗保護啲財物而反抗。邵師傅，對唔住。唔關你事嘅。係咯，呢啲係天意，冇人想嘅。梁老闆，使唔使揾人查下係咪赤龍會幫人做？唔使，我諗呢件事交俾巡捕房嘅人處理會適當啲。你放心，個兇手一定會捉到。俊昌過咗身，我都冇意思再留喺度，我想翻鄉下。多謝你，丁師傅。多謝你一直以嚟
教識阿昌咁多嘢。其實俊昌真係好想做好啲旗袍，但係唔知點解啲旗袍好似受咗詛咒咁樣，一掂親佢就出事。你都唔好做。我有分數啊，丁師傅。再見。真係做唔到啊！你唔記得咗啦？醫生話叫你多啲休息㗎。我幫唔到阿昌完成佢件旗袍，就連個天都好似唔想我做咁樣嘅。俊昌哥佢明㗎啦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佢唔會怪你㗎。我冇事㗎，我而家只係剩翻阿爹，我唔會俾自己有事㗎。放心啦，你識咁諗就最好啦。糖糖啊，我想搬翻去同我爹住啊，我想翻去照顧佢。好啊。哇！買咁多餸嘅，點食得晒啊？咁細塊你中意食甜啲，俊亨哥中意食爽口啲，咪買下買咗咁多嘢出嚟咯。啊！俊亨真係有福啦！你未過門咧，就好似個新抱仔咁樣。點止啊！就連我啊，話幫手煮啊，人哋都話唔俾喎，淨係叫我幫手洗碗，我真係唔制啊！咁甜啲鹹啲，你又唔知味道點煮喎？係啦，新抱仔。咦係喎，張哥你唔見佢嘅？嚇爹，係爹啊！張哥嚟咗啊！好靚啊！啱啦，你幫我睇下。好靚好靚。但係點解同平時買嘅花傘唔同嘅？呢個唔係買嘅，係我自己畫嘅。你自己畫嘅？諗住畫定多幾款，希望將來有用啦。嚇，遲啲你都見唔到嘢咯。唔緊要㗎，呢個係事實，我唔驚人講㗎。同埋畫嘢唔一定靠雙眼㗎嘛。只要你哋話俾我聽，碟上面裝咗咩顏色，我就可以開始㗎啦。嗱，攞起支筆先。右手邊第一疊係紅色，跟住係紫色，跟住係橙色同埋白色。應該差唔多㗎啦。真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神奇啊！係啊。其實並唔係咩咁神奇啫，我只不過將腦裏面嘅嘢畫出嚟啫嘛。雖然唔係好仔細，不過咧都似模似樣。何止啊！你睇下啲花咧，朦朦朧朧咁啊，好特別啊！我見到啲西洋畫咧，都係畫成咁嘅咋。以前我一直以為旗袍就係我一生，但係自從阿昌死咗之後，令我諗通好多嘢。諗通啲乜嘢啊？我知道，如果真係盲咗嘅話，我哋好好地生活落去，因為我仲有阿爹，仲有你哋，同埋好多關心我嘅人。東哥對邵俊昌嘅死好難過，係時候我哋要幫東哥做翻啲嘢。明老闆認為赤龍會嘅人做，我都覺得有呢個可能。14集都得啦。
佢哋會死咗心你報仇。佢哋有咩好事做嘅？而家唔單止榮老闆着緊呢件事，連香菱都不斷自責係佢間接害死俊昌。我睇單靠巡捕房去查都唔會查到啲咩出嚟。好，仲升，呢件事就交由你處理。係，太公。喂，大佬，咩事啊？冇咩得罪你啊嘛？有冇認錯人啊？啊，大佬！胡卓夫話你係廢柴喎。係啦，哦，榮老闆，嚟坐。坐。唉，點解咁錯檔啊？嚇！我嚟揾俊亨嘅。啊，飲杯茶。唔該。阿亨咧，因為今日天氣好，糖咧就同佢去散步。我想出去開檔嘅，佢硬係唔俾。呢個圖章挑俾我㗎。係啊，嗱你睇下，誒挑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其實我都唔急住用嘅，使乜咁趕啫？我應承咗阿亨，盡快起貨㗎。既然佢啊有心做個有用嘅人啦，我做阿爹嘅，梗係以身作則啦，係嘛？頭先巡捕房俾個電話我，佢哋揾到殺俊昌嘅真兇，真係赤龍會嘅人做。嚇！唉，人都死咗啦，捉到個兇手，總算攞翻個公道啦。唉，哎呀！哇！點啊？啊！冇咩事。啊得，好。唔該。唉，我呢副老筆頭留翻嚟獻世咩？唉，該死嘅就唔死，唔該死嘅就後生搖搖就咁去咗。西伯，不如咁啦，我同你揾個間屋換過個環境啦，好嘛？阿昌尾七都未過，如果佢翻到嚟唔見到我哋，佢會好難過嘅。我要喺度等佢翻嚟，一向都以為自己好鐵石心腸，點知頭先見到小細伯咁樣，心真有啲唔舒服。呢啲咪叫做老吾老以及人之老咯，亦都證明你真係改變咗好多，唔再係以前嘅榮浩東。或者近得你多啩，我怕我第日會食埋齋。我開瑜伽廚㗎，我真係唔鼓勵人淨係食齋㗎。我車喺嗰邊。唔使啦，你唔使送我啦，我仲要買啲嘢。我走先。再見。再見。糖，係咪你嚟咗啊？等我幫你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道係你啊。唔緊要，我幫你擺好啲嘢先。我扶你坐低先。得㗎啦，唔該。俊亨哥，你冇嘢啊嘛？糖，翠龍姐，係咧，頭先你哋講乜嘢啊？冇，頭先俊亨跌咗啲畫具，我幫佢執翻啫嘛。我行開一陣就搞成咁咯，唔該晒你啊，翠龍姐。係咧，俊亨啊，你對眼點啊？我冇事啊。糖啊，好攰，不如我哋走啦。嗯，你坐一陣先，我幫你執埋啲畫具啊。小心。我幫你啊！哦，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噶啦。
翠龍姐啊，我哋走先啦。俊亨哥，行啦，再見。翠龍姐，糖糖，你嚟咗啊？係啊，冇啊，細伯咧好中意食你整嗰啲桂花糕啊，所以我特登嚟揾你教我整咯，唔知會唔會麻煩到你咧？梗係唔會啦，其實好易整嘅咋，你知個竅門就得噶啦。唔該晒你，翠龍姐。好香啊！我初頭以為整一底糕咧好困難噶，不過經你教我之後咧，原來咁易整嘅喎。其實有啲嘢講咗出嚟就會好簡單，反而收收埋埋唔講，就會越諗越複雜添。坐。翠龍姐啊，其實我讀書又少，個人又唔夠你聰明喎。不過我知道俊亨哥近排佢真係好唔開心。你知啦，佢有病，又唔知幾時會失明。經過上次俊昌哥嘅死，佢已經好傷心噶啦。你都見啦，尋日佢喺公園度咧，佢見到你，佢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啊！如果佢知道你清楚晒佢侵犯我嘅事係假嘅話，我真係估計唔到佢會點做。其實呢件事我冇講出嚟，即係話我以後都唔會講出嚟。人同人之間嘅感情真係好複雜噶。我都要顧及好多嘅感受，仲有細伯呢？細伯已經將你同俊亨當作係一對。如果而家我要俊亨離開你，翻返嚟我身邊嘅話，俊亨都會好難堪，佢都好難面對到浩東。翠龍姐你真係好，我估唔到而家你仲咁體恤佢。你咪一樣，你願意為咗俊亨放棄晒你所有嘅嘢。我冇乜望啊，我淨係希望俊亨哥可以平平安安咁過日子咋。或者呢啲全部都係天意，由佢唔想再負累我嗰日開始，已經整定所有嘢都唔可以翻轉頭。你笑乜嘢啊？我啱啱學識咗一句洋文，用嚟形容你係最啱。講嚟聽下。You are so beautiful。你淨係學埋呢啲冇用㗎喎，對你工作都冇幫助嘅。工作上面嘅嘢由趙秘書幫我打掂咪得。我嘅責任咧係負責氹你開心。做咩啫？你話咩啫？冇啊！我睇你纖纖玉手，係咪真係咁幼細啫？你真係要帶咧，就要帶玉扳子，咁先夠殺氣噶嘛。仲升高啊，梗係夠晒殺氣啦！張九，我哋赤龍會嘅人，招呼都唔打聲，同我哋合作。胡先生，你赤龍會勢力咁大，我觀眾星憑咩啊？咁你問你自己啦。張九死嗰人，有人見到你嘅車停咗喺附近。胡先生，可能當中有啲咩誤會咧，不如大家慢慢傾下。冇乜閒情同你傾。你而家即刻跪低斟茶認錯，件事就算數。算數？呢件事都未查清楚，我就要跪低斟茶認錯。我都未問你，點解啲癲狗咁走嚟亂咁吠？你講咩啊？我老闆係癲狗？我係話你係癲狗。你手下做過咩事？你心知肚明。殺人填命，天經地義。胡生，
做乜唔勞氣啊？老闆，老闆，你點搞啲細㗎？張九我嘅人，佢冇面俾，我都冇面俾。張九，你又話殺咗邵俊昌嗰個兇手啊？胡生如果認為有問題嘅，打開報巡部房啦。我哋呢度做正當生意嘅，絕對唔容許喺度搞事。報巡部，連明老闆呢一個幫會大佬都係要報巡部，消唔消大人嘅口咧？胡生你知嘛？我哋做咁大生意，要交好多稅。咁有問題報巡部冇咩唔妥嘅啫。報巡部，你唔怕俾人查出邊個指使殺咗張九係為咗邵俊昌報仇？你講乜嘢？呢件事唔關明老闆事，你冇下次同佢一答。仲聲，所謂清者自清。如果你認為你自己係正大光明嘅，我建議你報巡部，從正道去解決問題。張經理，明老闆有咩吩咐？你睇下胡生係咪需要揾巡部？如果係嘅，幫佢手。係嘅，明老闆。榮浩東，你清者自清，睇你清得幾耐？老闆，唔好意思，搞到你。繼續啊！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唔使靠黑幫嘅手段，一樣可以解決問題。你話我係咪好叻？係啦，最架勢就係榮老闆你啦。多謝。鐘聲，我交咗人出嚟做替死鬼，有做埋場戲啦。以邵俊昌嘅死，榮浩東點樣都會施到你身上。邵俊昌個衰仔係抵死嘅，個人係冇咩點嘅，衰就衰有太多事。偷聽我同雷米傾偈，我唔會俾個衰仔破壞好事嘅。咁又係，以永浩東咁精明，俾佢聽你啲咩風吹草動抄落去，我哋都唔認到。永浩東而家俾寶翠龍搞到痴痴迷迷，我而家反轉成個上海，佢都唔知咩事。做得好啊！我諗姚太嘅蠢材法本都估唔到，仲稱你會借住揾天土為證，不知鬼不覺，順便做你份多人嘅。呢啲係咪你哋中國人所講嘅暗度陳倉？雷米先生中文真係越嚟越好啊！咁唔係嘅，咁要多得雷米先生從中疏通，又要胡先生出手相助，先至可以成功將批軍火賣俾各路軍閥。需要賺到嘅錢，應該我哋三個人分。呢度只係第一陣錢，以後陸續有嚟啊！今個月嘅煙土交易好順利，班兄弟都辛苦啊！阿開，今晚七重天訂幾張台，帶班兄弟落開心下。仲有，每人封封大利是。總之今晚女人任揀，大家玩得開心啲啊！我都話今日仲星哥揾食有運行㗎啦。星哥上車，星哥，小心睇啖。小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架車撻極都撻唔着。我仲趕時間添㗎。咁啊，我坐官先生部車，你即刻攞呢部車去整啊。好啊，小姐。希兒，究竟有冇耐唔中洗下車㗎？咩事啊，蘭小姐？好似有虱啊，咬到我隻腳紅晒啦。對唔住，蘭小姐，我會盡快洗下架車啊。小姐啊，我攞啲藥油俾你搽，搽完冇咁痕㗎。小姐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阿小姐準備好㗎啦，可以埋位試一試。
小姐，我想去解手啊！你去啊！喂，你買條白鴿票中咗未啊？哎呀，中鬼中馬咩？淨係嗰日啦，兜口兜面撞到嗰個姓邵嘅，哦，過2日又話死鬼埋啦，你話黑唔黑啊？哦，係咪做皮保嗰個啊？唉，梗係做啲陰質事多啦。哎呀，佢都幾運滯嘅喎。嗰日啊，俾阿官先生呢由呢度趕出嚟啫嘛，嘈到啊出邊係人都聽到晒嘅。你仲講？人哋講咩你就信咩？你蠢到死嘅，你蠢到死㗎！做咩發咁大脾氣啊？咁妹聽咯，聽人亂講24。喜兒啊，你又講咗啲咩激嬲小姐啊？啲人話我係星哥殺咗昌哥。咪就係咯，啲人喺度傳啊，話你唔中意阿俊昌同我做衫，因妒成恨，所以先殺咗佢喎。天大嘅笑話嚟㗎！何止笑話，直頭無稽啊！喜兒啊，你喺邊度聽翻嚟㗎嚇？咪喺會所泳池嗰處咯，佢哋仲話見過你好惡咁趕走阿昌哥。你同我諗清楚啊！佢哋咁講我仲星哥，我一定要追究到底㗎。嗰陣我隔住啲花花草草聽佢哋講嘅，根本就睇唔到佢哋個樣。咁好啊！你認唔到佢個樣啊嘛？咁認聲啦！我哋聽日就去認聲，我聽日就同你認聲。肯寧唔好搞咁多嘢啦！咩唔搞咁多嘢啊？人哋咁講你喎。咪由佢咯！即如榮老闆話齋，清者自清，我冇做過，怕咩人講？喜兒，你睇你喊到成日花面貓咁，有洗個面煮個夜宵我食啊！人哋咁講你，你一啲都唔嬲嘅咩？唔嬲，我開心都嚟唔切啦，因為咁證明咗你有幾緊張我嘛。嚟，唔好咁樣，開心翻，嗯？阿星，好靚啊！你點知我手串啊？我同你一齊咁耐，你做咗咩係我唔知嘅。人哋話，通常一個男人送一份咁貴重嘅禮物俾個女人，一定係做咗啲虧心事啫。人哋亦都話，女人會咁講，係因為佢哋諗得太多嘢。咁個女人會諗得太多嘢，因為知啲唔知啲。好，咁我唔要你知啲唔知啲，我今日就講晒所有嘢俾你聽。我觀眾星有今時今日，係因為一直有你喺背後支持我。南香你係我最愛嘅女人。星。咦，嗰個咪糖糖？阿榮啊，停車！糖糖，咦，蘭小姐，乜咁啱嘅？你去邊啊？車你一程啊？哦，唔使啦，2步路就到噶啦，唔該晒。其實我哋都好耐冇見面啦，不如去傾下偈啊！好耐冇嚟過呢度啦，同以前都冇乜點變，一樣得咁舒服。其實你冇退出鳳舞台嘅，隨時都好似其他人一樣出入呢啲咁高雅嘅場所㗎。其實我而家生活得好開心啊！一擘大眼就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，去到街市見到條新鮮魚，就諗下點整先啱俊亨哥胃口。你真係冇後悔過退出鳳舞台？其實每日可以為自己中意嘅人洗衫煮飯，日日同佢散下步，傾下聽日食麵條好啊，定食雲吞好，我已經覺得好幸福㗎啦。其實幸福係每個女人都想要嘅。
但係如果你喜歡嘅男人犯咗一啲唔應該做嘅錯事，而佢又向你講大話，咁你會點啊？其實男人肯同你講大話，即係唔想你受到傷害。如果你真係好愛對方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原諒佢咯。但係如果佢犯嘅錯真係好大好大咧？好大好大啊！咁就要睇下你有幾愛佢啦。如果你真係好緊張段感情嘅話，你就要想盡辦法去保護佢，唔想佢受到傷害。就好似我對俊亨哥咁。但係真係可以當咩都唔知咩？梁小姐，你比我聰明。其實做女人喺適當時候扮下蠢，好應該㗎。你講得啱，愛一個人係應該包容佢所有嘅。糖糖，多謝你。小生，你覺得點啊？好暗啊！咁而家你又覺得點？好少少啊，係咪啊？小生，你雙眼嘅視力退化得好快，就算用埋我新俾你嗰隻藥，都抵消唔到你用開嗰隻藥對你視覺神經嘅影響，會越嚟越嚴重。醫生啊，而家我睇嘢越嚟越唔清楚，同埋閃光嘅次數越嚟越頻密啦。情況繼續惡化落去，恐怕喺短期時間內，你真係會有失明嘅危險。李院長啊，你一定要諗個方法幫下俊亨哥啊！最近我睇過一篇醫學報告，知道喺亞美利堅嗰邊有一種新研究成功嘅腦電盪療法，可以唔靠藥物醫治一啲比較嚴重嘅精神病。咁腦電盪係點㗎？簡單講，佢嘅原理係用少量嘅電流去電個腦，改變腦部嘅化學信息。咩話？用電嚟電個腦啊？怕唔怕電窿㗎？我細個嗰陣時咧，見過啲豬啊俾雷劈親咧，都會電到黑掹掹，仲出晒煙添。如果李院長建議得嘅，應該唔會太大問題嘅。我睇過啲西洋書籍啊，佢話每逢有一個新嘅療法嘅話，都一定會經過專家長時間研究同埋試驗嘅。但李院長話呢個療法個機會率只有60%嘅咋，但係對於佢哋嚟講，只係初步認識，所以可能連60%嘅把握都未必有喎。哦，咁即係揾條命嚟搏，唔得唔得。咪係咯，如果一個唔覺意啊電到癱咗，咁點算啊？每逢新嘅都有瑕疵同埋漏洞，不如咁啊，等個療法完善啲先再試啦，好嘛？但係俊亨對眼唔等得㗎啦，萬一佢真係失去視力嘅話，到時個療法再完善都冇用啦。翠龍啊，你揾咗咁多資料啊？有好多資料我都係託外國嘅朋友幫我揾翻嚟。咦，榮老闆咧，你冇嗌佢嚟咩？佢去咗北平傾生意。呢幾日我睇咗好多關於腦電盪療法嘅資料，原來有3個國家已經開始用呢種療法，而且亞美利堅嗰邊成功機會率比較高，多數都係年輕嘅患者添。喺嗰邊有一個對呢種療法好有心得嘅教授，白楊教授，佢最近會嚟上海做交流同埋研究。呢個咁難得嘅機會，我唔想俊亨就咁錯過。翠龍姐，我哋唔係已經選擇咗唔做㗎啦咩？我只係想你同俊亨對呢種療法有多啲嘅了解，先再決定做唔做。唔想俊亨就咁放過呢個機會啊！但係冇十足嘅把握，因為我知道俊亨佢一直都唔會甘心㗎。但係俊亨哥講過，佢可以做花傘都得㗎。呢個只不過係退而求其次嘅講法。如果有得俾俊亨揀，佢一定會揀做旗袍，呢個先係佢最大嘅心願啊！我淨係想你答我一句：如果排除晒所有其他嘅因素，淨係你一個人嘅意願，你會點揀啊？本來我真係好想試下㗎，但係諗起阿爹，佢已經一把年紀啦，我唔想佢再為我擔驚受怕。阿亨，你即管做。爹，係阿爹都幾廿歲啦，都唔擺得好耐㗎啦。你又唔同啊，你仲後生，大把路要行㗎，唔使為我擔心。爹啊，我真係唔想你擔心啊。
唉，我諗通咗啦，每樣嘢都自有安排嘅。嗱，你個病啊，食藥唔好啊，又幾乎盲啊，但係而家有電療喎，呢啲係阿昌啊對你嘅保佑啊。西伯，咁你真係贊成俊亨哥去接受一個療法？當然贊成啦！阿昌啊，為阿俊亨咧打開個生死門，我作為阿爹嘅，有咩理由唔贊成啊？唉，好在講得字。啊，多謝老闆。咦，你唔係去北平傾生意嘅咩？原本就係，不過俊亨做腦電療咁大件事，我梗係要你支持佢啊嘛。多謝你啊！我係阿亨，你一定吉人天相㗎。知道爹。你啊，講嗰啲嘢唔可以唔算數㗎。你話同我一齊去杭州睇荷塘月色，去食西湖醋魚㗎。傻妹嚟㗎，我冇事㗎，唔使擔心。放心啦，糖糖，而家醫學昌明啊，俊亨哥一定冇事嘅。俾啲信心啊，手術一定會成功㗎。多謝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入去啦。小生，呢位就係負責今次腦電盪療法嘅白教授。上次我哋已經做檢查嘅時候見過面啦。唔該晒你啊。嗱，你唔好緊張，而家我同你打麻醉藥，你好快就好似瞓着覺咁全身麻醉。整個療程咧只需要幾分鐘嘅啫，等到你醒翻，我哋已經完成㗎啦。盡量放鬆啲。大家用力啲撳實佢啦！你放鬆啲啦，個療程好快完㗎啦。大家大力啲撳實啊嚇！係。千祈唔好鬆手。小生，你放鬆啲啦。串燈，受到串串落寞隔於我身，心飄雪仍是青山薄怎對抗極底溫，心遇到細緻浪漫編織我襟。全情關心熨貼段段無瑕，情是針線，緣是花布，與你最終雙雙得到愛，行程舊遠默默記載，留在了。